兜兜轉轉行咗好多冤枉路，我終於嚟到伊娃樹。嗰日我好難過，因為我始終都覺得企喺呢個瀑布下面嘅應該有兩個人。因為想由頭嚟過，同佢離開咗香港。咁啊行下行下，咁我嚟咗阿根廷。我一直都以為我同何寶榮好唔同，點知原來寂寞起上嚟嗰陣，個個都係一樣。但唔知點解，次聽到佢同我講呢句説話，我又會同佢喺翻埋一齊。咩話嚟㗎？不如由頭嚟過啊！呢個説話係何寶榮嘅口頭禪，我要承認呢句説話對我嚟講好有殺傷力。眼燈你冇等到，我哋喺埋一齊已經好耐。你終於有冇去到瀑布？冇喎，嚟啦！同埋你喎，係好多年啦，醫生話唔沖得涼啊嘛。咁多煙整咩啫？中間人都有分開過。開上買咯，費事一揾夜媽媽同落街買嘢。去邊嚟啊？你咪得閒少揾交埋啫，我落街行下都唔得。其實到依家都未搞清楚究竟嗰日我哋去咗邊度，我就記得佢同我講，我同我喺埋一齊好悶，不如大家分開下，有機會撞翻俾我同你。我必須要承認何寶榮嗰句説話好有殺傷力，但我真係唔想再繼續落去。有樣嘢我一直都冇話俾何寶榮聽，其實我唔想佢咁快好返，受傷嗰排